直到80年代初，即係轉七運嘅時候，六運嘅時候，即係由1964到1983咧，全香港所有嘅出版社，即係報紙啊、雜誌啊，所有嘅嘢同埋印刷都係響北角村嘅，除咗一間，有一間響紅磡。除咗之外咧，全部係響北角村嘅，即係北角附近嘅。總之鰂魚涌啊、北角啊嗰啲地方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因為個氣運所致啦。咁呢個北角村咧，不過就而家就拆咗啦，人去樓空啦。咁但係而家新嗰個私人住宅咧，佢啲坐向咧就唔係好似以前咁噶咯喎，佢唔係坐北向南噶喎，佢又你知啦，啲現代建築又扭歪啲啊，又扭斜啲啊咁所以咧起咗呢個新嘅屋邨之後咧，暫時咧我唔敢講話佢嘅風水會好嗱，因為大家要明白一個地方風水好咧，除咗嗰條龍脈靚之外咧，嗰間屋嘅坐向咧係另外一個因素嚟嘅。我哋所謂嘅龍沙水月，嗰個地方靚就係龍沙水三樣嘢，但係嗰間屋嘅坐向靚唔靚啊，合唔合個元運啊，就係個月，所以要兩樣嘢夾咧，先至可以夾到嘅。